呢一個項目咧，其實我哋有兩個設計嘅亮點咧，我係幾中意嘅。咁啊，第一個咧，其實我哋好大膽咁樣喺45樓嘅高空咧，我哋放咗一個好巨型嘅鐵馬。點解我哋會做一隻馬喺度咧？咁其實馬嘅寓意都係一啲象徵力量啦、馬到功成啦。仲有一首詩：夜闌岸輕風吹，鐵馬冰河入夢來。咁其實我哋遠望喺珠海咧，都可以望到一隻發光嘅駿馬。咁有陣時我哋喺氹仔揸車翻嚟澳門嘅時候咧，臨差唔多我哋叫做橋尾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望高頭望到呢一隻馬係發光嘅。咁我覺得其實呢一個俾到我哋除咗係一個好兆頭之後咧，我哋都發覺佢都成為咗呢一個屋苑裏面嘅其中一個地標。喺呢間屋嘅第二個我哋最中意嘅亮點咧，就喺大廳裏面咧，我哋係放咗一幅好富有神秘感覺嘅一個樹嘅掛畫。咁呢幅掛畫我哋好刻意揾一個畫家去幫我哋畫，但係佢嘅原著咧其實係一個軍官嘅女士嚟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哋好似唔想加咁多軍人嘅色彩啊，或者係點樣，所以咧我哋做咗一個好有神秘感嘅一個紅色，或者甚至乎佢嘅唇膏啦都係好火紅嘅。咁其實佢一個樹字嚟，亦都可以帶俾大家一個有趣嘅地方。咁亦都佢可能就係叫大家安靜留心睇我哋 ET Design 嘅作品啦。